早晨啊，早晨，大家好，Good morning，係啦，今日咧係2025年12月29號朝頭早上5點30分嚟嘅。咁咧喺新一年咧最後嗰一兩日咧，我就影一張我講過啲貓 BB，雖然有4隻，但係有一隻咧就飲緊奶，可能唔出得鏡嘅，所以唔影住啦，就影呢三隻糯米糍仔，睇下同大家打個招呼，迎接一個2026年嘅早年，但係佢哋未瞓醒覺，啱啱好細隻，一兩個月大。好啦，多謝大家啦，觀看啦，俾多啲 like 啦。好啦，祝福大家嘅小動物、小貓貓、狗仔，祝福大家記得收看，再見。